Hello，好耐冇見，係啊，拍嘢，係啊。蘇嘉豪曾經係澳門最後生嘅立法會議員，由前議員去到而家做 KOL。就喺 Flash 度見到有人話台灣 KFC 環遊世界，百幾蚊可以入把缸油，剪個頭髮10幾蚊。我發覺同人講要去阿聯酋，生活多姿多彩，到底佢最近近況如何呢？天鴿之後我哋先搬嚟呢度。係。其實啲人都話：喂，你咪黐線啊！明知呢度咁，但係即係最現實一嚟就係平啲啦，二嚟就係我覺得呢度係真係超級澳門嘅澳門。點解啊？呢條街係好舊啊，好盛啊嘛，咁亦都係保留得相對好少少啦，咁樣啦，即係唔計佢遊到呢啲鬼五馬六嗰啲啦。但係跟住我咪覺得，同埋呢度係好貼地咯。我覺得有一件事係好有緣嘅，就我睇翻啲片咧，我哋當選之後啦，咁就謝票啊嘛，咁就周街去啦。咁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啊！哎呀，得。跟住我哋去咗一間中藥鋪，就同我老細講多謝你嘅支持啊，即係俾機會我哋後生啊。下次我再翻嚟咧，就係服務大家噶啦。點知咧，最後我哋揀嗰個 office 嗰個辦事處個鋪位咧，就喺個中藥鋪嘅隔離，黐住隔離咯。跟住真係嚟到嗱，我真係嚟服務你啊！喺你隔離服務啦。開頭你咁講咧，我以為係佢執笠咗之後，跟住你啊租翻嚟個。冇，我哋執笠咯，佢都有排未執咯。佢唔會啊，好耐歷史㗎啦。嗱呢間南屏喎，有咩特別啊？碧咸嚟嗰度拍嘢。拍咩啊？電影？宣傳片咁啦。我最記得真係好抌心，應該係有一晚咧，我 office 喺嗰度啊嘛，斜路嗰度啊嘛。跟住我唔知道咧，佢原來同我近在咫尺，佢就喺呢度拍緊嘢。你坐過咗？我係唔知咯，行去前面康公廟嗰度拍嘢咯。我大佬頂你！唉，佢一場嚟到都唔嚟我度坐下，我覺得真係情報收得唔太好。唔係講得過去咯。我成日見到你出 po 遇到佢喎，梗係唔係遇到佢啦？我係真係去追星咁追嘅。佢係我哋嗰一代人其中一個傳奇咯。同埋我係中意曼聯噶嘛，咁佢一定係曼聯嘅傳奇。美斯係咪曼聯嘅？美斯唔係曼聯嘅。美斯唔係曼聯。呢段可以 cut 咗嘅，我驚 C 朗嗰啲 fans 會笑啊嘛，講笑嘅。呢條10月初5號，呢條沙蘭仔河一改善咗嘅應該就係好似好逼喎。嗱呢個位咧，你企呢度咧，隻腳仲有嘅。如果企呢度咧，隻腳就冇嘅。嗰陣時我哋喺呢度幾年，基本上有冇反映過呢個問題啊？我講個秘密你聽，就係我開頭入嚟咧就唔識趣，唔知頭唔知路啦，真嚟。我就話：咦，點解呢度人同埋車咧一齊咁樣？咁係咪應該整翻條行人路咧？後尾我先知仆街啦，唔應該講嘅呢個。點解嘅？因為本身呢個地方就係人車咁多年都係咁樣咯。即係你冇，我覺得真係冇必要去特別改變佢個生態環境。係咯，呢度。但係其實嗱呢度嗱，你屋企呢度隻腳仲有嘅，企出啲就冇㗎。係咯。但係講真，我開頭唔知，因為以為即係基本上你行人路咪行人路。呢度似嗰啲夜市嗰啲咧，又可以行車，又可以行人。係啊。但係後尾就知道，原來每個地方有自己嘅潛規則同埋佢嘅生態。天鴿嗰陣時有冇浸到呢度啊？有浸到呢度，哇！但係嗰陣時係我未嚟呢度㗎嘛，浸得好犀利㗎！你睇翻以前啲相，逼嘅呢度，要咁樣行。我哋就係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。我記得天鴿完咗之後，仲有一個颱風好似好勁。山竹咯，係啊，浸啊。你 office 點啊？浸晒咯，買咗部抽水機去抽水。好耐冇見。係啊，拍嘢。呢間就係你啱啱講。係啦。老字號台山。以前你讀書嘅地方。留咗好多腳毛。呢間正辣魚包。細路噃。要個辣魚包啊！有冇加蛋㗎？加蛋加煎扒都得。唔該。你以前真係食辣魚包啊？呢度。啲辣魚擠晒佢，而家唔知係咪？我哋係咪應該俾啲壓力佢？我想影下你搽呢個。影下你先。好正啊！有冇唔同到啊？冇唔同到，一樣咁多料。你睇嗱，已經擠晒出嚟啦，係咪？性價比都幾高啊，係咪啊？但講真啊，如果魚團咁講咧，10幾蚊咧就應該未必食得起日日食㗎啦。我而家啲學生好搭水，你可能清楚啲嘅。你中學生我一定睇價錢嘅。我個人認為咧，一個包25蚊內係合理嘅，因為我印象中有包丸沙早餐幾蚊嘅啫喎，以前，而家話10幾蚊啦。大家都話你哋搭水啦，係，請我食夾餅喺行嘅。
好遺憾喎，冇開喎呢間夾餅，點解冇開？嚟10次都會開㗎。做咩今日唔開嘅？可能你嚟咗。可能。呢度係夾餅一定要多奶、多糖。點解嘅？多花生醬。咁樣先最好食。跟住一嘢揸落去咧，擠晒出嚟，成個紙袋都穿窿咁滯，標準嘅食法。可惜冇開，冇得試一下。梅仔糕，我話咩餅？整個咩啊？芒果啦，芒果。你整個芒果咯，我整個雞士藤咯。你應該咩係雞士藤？老細咩叫雞士藤？雞士藤係一種草藥，佢係去濕嘅，其實佢啲韌又好食啊。有啲草味嘅，有啲就驚唔係屎嚟嘅，雞士藤個名係咁樣餅啫。喂，唔該唔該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香芋。哦，咁我一要香芋啦。花地馬教會街休憩區，點解唔係叫公園嘅呢度？呢度應該未成一個公園嘅規模，所以未有資格入選呢個公園嘅名單。係我嘅海洋公園咯。哇！即係佢係好大，即係喺我嘅世界啊，咁矮咁上下啦。係。咁喺我阿媽喺嗰度買完餸，唔係買緊餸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嚟呢度咯。因為以前呢度應該係呢個位，呢個位啊，就 exactly 呢個位就有一架紅色嘅車，好似吉普車添嘅。但係我記得有個馬騮架嘅，阿媽或者阿爸買完餸咧，拎住一紮餸咧，喂走啦，唔走啊，繼續爬啦。